Hello everybody，歡迎收睇我嘅皇家演唱會 Vlog。講唔切啦，今日瞓晏咗，個鬧鐘唔響，激死我啦！救命啊！本來校咗8點45分嘅鬧鐘，新哥幫我撳走咗佢，佢諗住俾我瞓晏啲。我12點鐘要去到會場啊！佢真係冇諗過我要沖涼、要洗頭、要化妝呢樣嘢㗎咯。仲要係我今次第一次同佢零距離合影，我心情真係緊張到半死，一啲時間走盞都唔俾到我。只能係咁分開去，係咪都要食啲？咪就今日唔夠力啦。感謝天，感謝地，好彩我今日嘅皮膚狀態都唔錯。哎呀，好彩咋，終於見到木子兩公婆啦！阿老嘢真係好鬼搞笑，喺門口度噔噔噔噔噔，好搞笑，突如其來嘅大。哎呀，落雨啊！死啊！哎呀，好大雨啊！你唔大？我哋真係好幸運啊！第一次嚟，我哋就攞得比較靠前嘅位置。咁我哋而家排隊攞周邊、攞簽名之後呢，我哋就要排隊入去同 Jackson 影相啦。真嘅冇啦，但係佢啲 fans 就好似樣啊！今晚冇飯食啊！真係玩得太癲喎！仲有嗎？唔返屋企啊！好彩我哋早嚟嘅冇，有時我哋咁細粒睇人死人啊！你幫襯面，係為什麼？幾多啊？我好開心可以有呢個平台，可以見到大家，同時可以分享我嘅經歷同埋我自己嘅諗法，俾到大家。希望大家自己一個人嗰時候，最難過嗰時候，我希望 message 可以鼓勵到你。咁就係Life is great. You only live once. Life is great. 紅晒啊！同人哋打交嚟，我哋打交啊！唉，濕晒，塊面都濕晒，個妝掂啊！跟住咧，腳啦，第一日嚟 M， 嗱，一人一支，勁啊勁啊勁！好餓真係，餓到我有一日冇食過嘢，廁所唔敢去，翻嚟位都冇啊！係咪好靚啫？呢副牌靚唔靚啫？佢專登要過嚟呢一邊。澳門話喺黃嘉怡嚟，係咁唔俾你啦！佢成副都係黃嘉怡嚟。係戰績，業務都要，佢俾人打，俾人拱到咁。你間房發嘅微信俾我哋，今晚早生貴子，冇可能會嚟嘅。拜拜。好中意啊！而家正在戒斷當中，好唔捨得。現在要回去了，要工作。個心入邊個滿個腦入邊都係琴晚啲畫面，真係太滿足啦！一定要努力啲揾錢。
祝大家日日都好心情，日日都可以做一個快樂嘅女生。